大家好啊！又到我呢個唔係佛教徒呢個節目，又係小弟嘅宇峰呢度嘅。咁啊，即係今日原本有諗住有好多嘉賓啦，啲即係又係命扮天煞孤星咁樣，最尾又係即係得翻一個咁樣，俾人飛起晒咁樣。不過喺介紹嘉賓之前啦，或者我嘥少少時間去講一講我呢一個節目啦，即係或者可能有啲朋友可能淨係聽到呢個節目，即係又冇睇過喺老夫裏邊一個博客，咁啊唔知我呢個節目搞乜鬼咁樣。其實咧佛教咧就即係唔係大家諗得咁唔科學啊、咁玄學啊、咁禪啊咁樣嘅嘢。其實佛教咧本身就係一個佢有宗教嘅作用，但佢唔只係一個宗教，或者正確啲講，佢根本就唔係一個宗教。唔單止啦，你話係可能喺文學上邊，或者喺一個文化、一個交通史上邊，當然有重要嘅作用啦。譬如我哋好多佛經嘅翻譯啦，好多嘅詞語啦等等啦，其實係影響咗我哋中國嘅文化。譬如好多禪師亦都好喺文學上面都好有一個欣賞嘅價值。譬如我哋講開律嘅，講開啲戒嘅，咁亦都係關乎一啲社會學嘅一啲範疇啦。而譬如我哋而家講嘅什麼AQ 啊、EQ 啊等等呢啲，其實我哋都係釋迦牟尼喺幾千年前已經講㗎啦。而提出 EQ 呢一個概念嗰個人咧，本身都係達賴喇嘛嘅學生嚟嘅。咁你哋佢講嗰啲什麼乜 Q 乜 Q 咧，其實即係我哋所講嘅一啲心王。我哋嗰個心理同埋我哋嘅身體有咩關係咧？點解會憤怒啊？點解會嬲咧？係咪即係有所謂嘅一個靈魂啊？或者可以即係離開身體去其他地方啊咁樣？即係呢啲其實喺幾千年前即係釋迦牟尼已經講嘅，其實一啲都唔〜即係唔係啲神怪嘢嘅，只不過係嚟到中國嘅時候咧，可能受到即係我哋會形容係妖魔化同埋即係過度簡化。大佬，我哋佛教係無神論嚟嘅喎，即係唔係話例如你跪低咁樣，觀音啊、釋迦牟尼啊、阿彌陀佛啊，咁你俾啲嘢我咁樣，即係呢啲係絕對唔關事，唔係佛教嘅嘢嚟嘅。即係譬如嗰啲乜鬼觀音借庫啊，或者人死咗跟住要燒下啲衣包啊。要燒下啲往生咒啊！咁呢啲絕對唔係佛教嘅嘢，呢啲係中國受住一個即係傳統一個迷信啊、鬼神之説所受到嘅影響嘅嘢嚟。咁講翻我呢個節目啦，即係佛教其實即係正如我之前所講啦，有好多嘅誤解，有好多嘅一啲其實因為佢太深啦，咁結果你根本就唔想去認識佢啊，深到你根本可能窮一世嘅精力咁樣，你都未研究到，因為佢唔同嘅範疇都會牽涉到。咁所以咧有好多誤解啦，或者我哋話咧就可能請啲師兄翻嚟啦，或者可能就係小弟過去即講去解釋翻一啲究竟我哋佛教嗰個正確觀點係點樣咧咁樣。即係正如我所講啦，即係佛教其實係釋迦牟尼佢喺幾千年佢前去透過自己一個思考，透過佢嘅智慧喺極度專心嘅情況之下咧，去睇到啲嘢原來真實情況係點樣嘅。咁所以咧佛學啦，或者所謂佛法啦，就並不是係一種淨係俾你欣賞嘅學問，或者係一啲你解釋唔到嘅嘢，即係而係一種嘅價值、一種嘅價值觀、一種嘅睇法、一種嘅角度去認識緊我哋自己人或者身邊嘅事究竟係咩嚟嘅咧咁樣。咁所以正如我呢個節目名啦，咁唔係佛教徒，咁當然小弟係一個佛教徒啦，亦都好有幸即係接觸到正信嘅佛教。咁所以我嘅睇法其實亦都好受。即係一個即係佛教嗰個影響，咁希望即係透過呢個節目啦，同我邀請一啲嘉賓嚟啦，去互相分享下即係自己嘅一啲睇法啊，或者對一啲事嘅去交流一下個意見啦。咁唔好講話咩辯論，其實啲嘢大家即係分享下、討論下咧咁樣。咁去即係可能從中去表達翻究竟我哋佛教嗰個觀點係點咧，或者其實所謂正信佛教係點咧？唔係話我拜神。或者我跪低我信邊一個咁樣，唔係好似跟大佬咁樣，我信佛陀啦，咁我信佛啦，咁就係一個佛教徒，究竟係點樣咧？即係可以理清一啲嘅誤解啦，等等。呢個就係我節目嗰個意思啦。咁亦都坦白講，即係吹水啦，同我翻嚟吹水，去講翻大家嘅意見係點樣。好啦，咁我哋今日即係講咗幾分鐘無啦啦咁樣。好啦，咁啊正式去講翻我哋今日嗰個題目啦，咁樣。咁正如我先所講啦，原本諗住係預咗好多人嘅。咁可能大家平時睇我個片啊，或者我拍嘅嘢咁樣，話全部都係江洋味好重啊！即係呢個唔係陰衰嘅，你睇係冇陰啊，淨係得陽㗎啦，係個陽光啊！
咁啊，結果今日都一樣啦，命犯天煞孤星啊，真係原本請咗兩個80後嘅少女嚟咧，都俾人飛咗，咁所以最尾又得翻兩個即係眼斑斑嘅男人喺度。咁一個就係我葉峰啦，咁另一位咧，即係講咗幾分鐘，終於介紹佢出場啦。就係上次即係節目咧出完街之後咧，我啲朋友咧真係好鬼中意佢，即係要俾個 like 佢咁樣。係啊，喺 Facebook 要俾個 like 你啊！冇錯啦，就我哋嘅資深影視製作人啊 Jackie 啊，大家招呼啦，係啦。咁今日想講咩題目咧？咁點解要即係請埋啲女生過嚟咧？其實原本想講男女關係嘅。原本即係點解會帶出到呢個題目咧？原本就係想講一個舊聞啊。原本諗住係新聞嚟嘅，就係某個即係宅男女神啦，就自爆個前男友就一腳踏幾船啊，咁又毒藥打佢啊咁樣。點知真係到錄音嘅時候咧，就真係已經冇人理啊，變咗舊聞啦。咁但係原來唔係喎，發睇原來好多呢啲新聞都講呢個男女關係。譬如之前好似有嗰個一對嘅姐弟戀啦。即係女方就大過男方10幾歲咁啊，男方就喺個廳度打機，咁女方就瞓緊午睡咁樣。點知有個男人打機太嘈啦，咁樣鬧交，跟住個女嘅鬧個男嘅啦，咁個男嘅就隨手就唔知點解屋企有兩把斧頭咧，就即係劈過去。咁而嗰個女方咧都好似喺阿星爺嗰度功夫咁講啦，好合理地咧，佢屋企有個電鑽嘅，咁啊雙斧啊大戰電鑽咁樣。咁就知道今朝啦，睇新聞啦，話仲誇張，話個獸醫真係想人道毀滅自己嘅前女友咁樣，或者係呢啲新聞咧，真係越嚟越多啊！咁可能見到即係啲男女原來嗰個關係咧都好麻煩，好窄使喎。Jackie 係窄使嘅，係窄使嘅，係啊，真係好麻煩咁樣。或者我講過啦，既然我都係一個即係有關佛教嘅節目啦，咁我哋即係佛教點樣睇男女關係咧咁樣。咁當然啦，我哋佛教唔淨係單止係叫你出家啦咁樣嘅，唔係嘅。咁我哋除咗即係啲出家眾係佛嘅弟子之外咧，我哋啲在家嘅居士咧，其實都係佛嘅弟子嚟嘅。咁講開男女關係啦，咁我諗好多人都會知道㗎啦，佛教徒都會知道。我哋其中講一方面比較講得多嘅啲倫理方面比較講得多咧，就係善生經。咁當中咧就即係有幾點就係講丈夫對妻子要點咧？有5樣嘢嘅，咁妻子對丈夫又有5件事，咁或者我講一講嘅。咁先講就丈夫點樣對妻子咧？咁樣第一就係要以禮相待啦。咁第二咧就叫係莊嚴不缺啊，即係話要係尊重佢啦，令佢可以自在啦，即係唔好串佢啊，唔好取笑佢啊咁樣。咁第三就即係要養佢啦，要供養衣食啦。咁第四咧就係要丈夫要俾妻子一啲裝飾品啊，要等佢可以着得靚靚。咁最尾啦，就係要俾錢佢。呢個好多女性即係聽眾聽到都同意啊，就係將所有家當咧俾晒妻子去管。咁就係丈夫咧就要對妻子做呢5樣嘢啦。咁妻子對丈夫係要做咩咧？咁第一就係早過起身。咁佢個意思係咩咧？即係早啲起身幫你揀唔晒啲嘢啊，煮早餐啊咁樣，減少丈夫去喐啊咁樣。第二樣咧就係遲啲坐。咁咩叫後座咧？後座其實都係講就即係有禮貌啊，即係等丈夫坐先。咁我係一個從屬嘅關係。咁因為呢個都視乎即係嗰陣時印度亦都係即係男尊女卑嗰個社會啦咁樣。咁另外就係妻子對丈夫要溫柔啦，咁要即係講嘢要和顏悅色啦。咁第四樣就係都係尊重丈夫啦。咁第五就係即係順從丈夫個意思去做，即係佢話咩咧你就盡量去做，令到個家庭和諧啦咁樣。咁即係佢哋聽完即係佛教即係男對女或者女對男嗰個關係，你覺得點咧？你覺得夠唔夠啊？其實我聽完之後咧，就其實佢同道家都有啲相似，其實好着重尊卑，好着重尊卑。但係喺而家呢個社會就，我覺得男女關係多元化，即係唔會好似以前咁。因為頭先主持人講嘅即係佛家對男女關係，其實如果大家聽咧，可以聽到佛家嘅意見，可能淨係表達，即係因應當時社會，佢哋淨係表達咗一種關係啫。我覺得就係夫妻，即係相處之道，即係夫妻真，即係並冇，因為而家你嘅男女關係太多啦，即係譬如夫妻關係、愛情啊、
甚至乎玩伴啊，即係純粹玩伴，連感情都冇嘅。玩係咯，即係好多噶嘛，唔即係要睇下邊一類咯。我覺得要睇下邊一類。即係如果夫妻相處之道，我覺得頭先所講即係其實差唔多5點，差唔多。即係純單就夫妻相處之道，應該係差唔多。係咁當然啦，即係我哋即係始終你要明白，即係啲意見講嘅時候都係幾千年前啦。咁可能即係同而家未必適合嘅，即係譬如早啲起身啊，遲啲坐啊咁樣，即係要明白嗰個底。我 buy 㗎呢樣嘢，即係我覺得應該係咁嘅。即係如果夫妻相處之道，即係要和諧，即係我 buy 㗎。即係佛家講嘅嘢係，即係我覺得喺某個程度上，即係佢係應該係歷久不衰嘅。佢嘅作用係歷久不衰。咁但係即係你會覺得咁樣，可能個妻子嗰方可能即係好似弱咗啲嘛，處咗一個下把位咁樣啦。即係而家男女平等嘅喎，啲女性會抗議嘅喎。我又唔，如果拍過拖嘅人都知道，女仔對住一個自己中意嘅男仔，佢都嗲佢啦。即係呢個係本身，即係我覺得係尊卑本身嗰個，其實陰陽定位係定咗㗎啦。即係冇話公唔公平嘅。即係一個女人嘅 CEO，佢喺職場上面好強橫。但係佢翻到屋企對住自己老公或者對住自己仔女，佢嘅身份即刻轉變啦。佢已經由一個 CEO 變為一個人哋嘅妻子、人哋嘅媽咪，唔同啊！佢都會有溫柔嘅一面。即係我覺得依然我都係拜尊卑嘅，係隨住環境去轉變嘅啫。冇理由個 CEO 翻到去對住個仔女，好似對住啲下屬咁噶嘛，唔可能㗎。即係大家好多港女㗎喎。港女嘅意思係點啊？即係唔識體貼你啊，或者嗰啲係可能導致香港女仔即係嗰個結婚率嘅成功率低嘅原因就係咁咯。其實即係講下個例子啦，即係其實即係頭先講即係溫柔啦，或者強弱啦、隨和啦咁樣。其實一個例子我啱啱諗到咧，就係即係好似陸景記啊。韋小寶嗰7個老婆嘅，即係我哋即係無論係韋小寶好啦，或者我哋作為啲男性嘅觀眾咧，咁即係呢個讀者啦，咁都係最中意嘅係雙兒啦，即係又好膽又溫柔啊，咁有咩事就即係傍住個老公啊，咁冇人中意阿柯係嘛？因為港女啦，阿柯嗰啲就真係港女啦，即係似靚行空啊，懶靚啊，叫做，即係靚得滯咁樣話嘅。咁但係好 buy 嘅喎，其實而家啲女性好 buy 嘅喎，即係諗下野蠻女友全智賢咁樣，即係當然啦，我哋男仔會知道啦，因為嗰個係全智賢啦，同埋即係可以得到即係咁野蠻咁巴渣嘅女仔可以得到幸福係好少有啊嘛，所以先拍到成電影噶嘛。但可能啲女仔好中意嘅喎，呢啲好女性向嘅電影嚟嘅喎。但係我又唔覺得，因為即係你睇好多戲咧，其實女仔都會表達喺電影裏面都會表達，即係。女仔其實係比較，譬如有好多電影都裏面講話，女人最中意男人，或者覺得男人最型嘅時候咧，就係佢果敢決斷嘅時候，即係當一個男人。所以我覺得，唔係嘅喎，即係唔係話，即係你話我的野蠻女友，其實可能佢滿足於一小撮咯，但係佢唔可以代表大部分人咯。我覺得佢滿足於女性嘅啲男性，係咯，唔係如果你話滿足於女性，即係佢某一啲 fantasy 咁冇所謂嘅。我覺得電影佢電影存在嘅目的就係咁咯。佢要滿足某一啲觀眾嘅某一種 fantasy，咁我覺得係 OK 冇問題，但係唔係代表現實咯。係即係如果現實出現啲咁嘅 case 就 sorry 啊，真係。唔係全智賢 OK 嘅，唔係全智賢就可能。你要諗一諗，都頂唔順啦，係嘛？都頂唔順咁，因為你長期對住一個咁嘅老頂娘，